哇！竟然有個咁靚嘅景啊！哇，四眼酥，睇下好唔好食。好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係我的神。今集我帶大家去一個假日拍拖好去處。相信好多人假日都不想消費，停一停諗一諗，其實香港都有好多地方值得去嘅。今日要介紹嘅地方就係大澳。首先依家呢，我哋就嚟到東涌站啦，就去搭呢個11號巴士入去，班次都要20至30分鐘一班啊。車程大約30分鐘左右啦，過程都真係迂回曲折，終於去到大澳。今日我哋揀咗太陽落山嘅時間去，所以呢個時間呢都見到唔少遊客呢回程返東涌。豆腐花、墨魚、魚蛋、生蠔、水餃麵，都好多嘢食啊！我呢間食炸魚薯條。而我行呢條街嘅過程之中呢，有聽到有人講日文，亦都有台式嘅國語，相信好多海外朋友都識得遠道而嚟。大澳嘅茶果呢，其實都好出名，我亦都打算幫襯佢啦。茶果真係因人而異啊，有啲係比較難食，呢個好似唔錯。關鍵就係佢嘅皮唔可以太厚，但係 Q 彈嘅。係啊，有好大陣鮮蝦味啊！好，總括嚟講係唔錯嘅，值得買嚟試。係雞屎藤茶果，雞屎藤茶果，係。我試下好唔好食？好。好煙韌啊，甜到適中。如果想買咧，記住嚟呢度呢間嘢 OK 嘅，隱菇茶果，大澳花膠專門店。呢度賣海味嘅。哇，貴起上嚟都幾貴嘅呢啲海味。不過呢度出名都係蝦醬。呢度咧多嘢玩過坪洲好多，即係嚟呢度能夠買到嘅地道嘢都唔多。哇，有蘇絲黃呢個八婆。隻眼酥就翻新芝麻啦。要唔要試啊？哦，咁啊要一個啊！四眼酥，睇下好唔好食？咁特別啦，好唔好食啊？好似五仁月餅嗰啲感覺。哇！五仁月餅好食啊，我最中意食。有啲標喎，你試下。五仁月餅我好中意食啊！唔知有冇？咁啊，五仁月餅好食好多，應該係住啊。但五仁月餅好食好多。但係唔甜啊，重點。好味好味。喂，大澳有上海嘢食，鎮江牛肉，價錢都 OK 啊。好唔該。見到 menu 好似好多嘢揀，但其實得返魚蛋同埋芝麻糊。芝麻糊。魚蛋係有少少陳皮味，不過都係好普通。芝麻糊都係一樣好普通，寧願留返個位食晚飯。普通得嚟，食完都好飽。鏡頭前邊有個碼頭，大概可以俾幾十蚊左右啦，就可以坐上架船，之後帶你短暫嘅遊船河，睇下周圍大澳嘅風景。但係因為我幾年前呢已經坐過一次，喺度未坐過船嘅朋友，我認為你係值得俾幾廿蚊去遊船河。蝦豬餅，要一件咯。所謂嘅蝦豬餅呢，就係大澳嘅蝦醬，再加上豬肉，我覺得係一個幾夾嘅組合。之後再加一塊類似印度薄餅嘅嘢夾住嚟食，呢個真係幾有諗頭。平時已經覺得蝦醬蒸豬肉係好夾，
加咗少少特製嘅辣醬之後呢，味道層次就更豐富，所以我都推薦大家嚟試呢個蝦豬餅。除咗食嘢之外呢，我建議大家呢就行入少少呢，行入啲民居度。我發現咗有個景呢係靚到唔相信係，你會覺得竟然香港有個咁靚嘅地方。當然眼前呢個景都好靚啦，但係有個係更加靚。哇！竟然有個咁靚嘅景啊！上面全部海鷗定白鴿啊，應該係海鷗。哇！好靚啊！屌！好啦，今集遊大澳就嚟到呢度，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記住唔好飛廣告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